Hello，我係 Cody，我嚟自香港嘅，我啱啱畢業啦，我啱啱完成呢個 Cert 3 Coveted 3嘅課程喺呢個 EET 呢個學校，佢呢個喺 Gold Coast 嘅，喺個歷史悠久同好出名嘅學校啦。呢個 trace 得咗2年，呢個 crate 內容好豐富咯，教你點樣用 tools 啦，同埋點樣好多 support 喺我哋嘅